正当各大车厂都将顶帽向前戴的时候，有一个好勇敢的设计，就是将顶帽向后戴。就是今天我们要测试的 Mini Coupe。这个这么独特的设计就凸显了它活泼好玩的过程，在混混 Coupe 中脱颖而出。这个这么瞩目的头盔式车顶连埋风翼设计，除了美观之外，更加令到它可以风阻减低，令到它操控性加强。咁呢架 John Cooper Works 咧個內容咧就有少少特別嘅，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佢咧就有一個特別嘅 color combination， 就係呢個嘅黑色皮啦，配呢個紅色嘅 interior 啦。咁仲有啦，就係呢一個嘅六速棍仔啦。咁喺其他車咧都係一個 option 嚟嘅。咁John Cooper Works 咧個 standard 咧就淨係得呢個嘅六速棍仔嘅啫。咁 Mini Cooper 咧就有三個型號嘅，有 Cooper。Cooper S 同埋呢一架 John Cooper Works， 咁佢配備咗 1600cc 涡轮增压引擎，咁输出咧就有211匹，零至106.4秒，响同级中咧差唔多无敌噶啦。咁呢个 Mini Coupe 就一个好比较特别嘅数字，就系重咗25公斤噶。咁一般嚟講啦，重咗25公斤，咁啊當然係個 handling 冇咁好啦。但係呢架車就有一個特別啦，就呢25公斤咧就用咗喺呢個嘅車架強化嗰度啦，咁就令到架車更加紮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呢25公斤咧就係喺呢個低重心嘅位嗰度加嘅，咁令到架車咧就唔會啷嚟啷去，好似隻船咁樣搖啦。呢架車就降低咗29mm 啦。咁有啲咩好呢？就係令到架車更加貼地。令到佢反應更加 sharp， 有少少似一架高卡車嘅感覺。咁呢個 Mini Coupe 咧，就俾翻你好似 Mini 第一代嗰個風魔全球嘅感覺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佢又細啦，又好玩啦，操控又好啦，又有少少癲癲地喎。佢係需要你去操控一架車，你操控到佢嗰陣時候，你有好大嘅滿足感。